捧住架機行咗咁耐，攰唔攰啊？唔攰，阿爸你行咁耐你先攰啊！嚟，坐低飲杯嘢。多個麗姐，好。你同你阿爸咧，好似好翻嘞噃。你肯原諒你阿媽，我都係學你啫。一個諗就好，過嚟幫手啊！四哥，麗姐，嗰個，我都話父子邊有隔夜仇㗎，而家安樂晒啦。其實講起嚟咧，真係多得阿糖糖啫。係啊，糖糖同佢阿媽嘅事咧，感動多阿賢仔，咁佢咪開竅咯。成哥啊，其實咧我仲有啲嘢想同你講嘅，係咁嘅，阿哥咧同賢仔都好翻啦，咁諗住叫阿哥翻配音室幫手做嘢啫。仲有橫掂阿十叔都話想翻嚟做咯。咁我喺度咧就好似搶咗佢飯碗，咁我自己都唔係幾好意思。要你一個堂堂嘅配音皇帝留喺我呢度，又的確係嘥啲嘅。你點話點好咯？不過咁話，你一定要多啲翻嚟幫襯我。阿爸飲嘢，姑姐飲嘢。有嘢食。哇，餅仔做咩啊？我冇，呢部機又彎咗，咁啊諗住幫佢整啦，點知行到半路跌低咗，連餅帶都彎埋，見話嗰個整機嘅師傅原來隨又冇得整添。係啦，睇嚟部機 total loss 救唔翻。我知道有間鋪頭識得整呢啲舊音響㗎，遲啲幫你拎去整下啦。係啊，唔該晒啊。啊，餅仔你都留低啦，我幫你捲翻去啦。唔使，餅帶等我捲得㗎啦。部機啊哥好緊張㗎，唔好等啦，即刻攞去整啊！喺而家，但我喺度幫手。誒，呢度唔使理啦，你哋去啦。誒，去拍拖啦。係啦，呢度我幫手收檔得㗎啦。去咯，快啲啦！阿成哥，如果你話佢哋兩個真係拍拖就好啦。咁都未算係。哎呀，個傻仔啊蠢到死嘅，最怕唔知人點諗咋。你部機都好舊㗎啦噃，不過你放心，應該有得整嘅。搞掂之後再 call 翻你。唔該晒。小姐，隨便睇。呢個樣好靚喎，有音樂嘅啫。糖糖啊，係你中意嗰首音樂啊？嗯，老闆啊，幾多錢啊呢個？小姐，你真係識貨啊！呢條頸你古董嚟㗎。咁啦，計平啲，2800啦。2800。咩古董咁巴閉啊？呢首歌都係70年代啫，計平啲啦。阿生，呢度講心頭好㗎，你老婆咁中意，唔算貴㗎啦。哦，其實咧，我哋好朋友嚟嘅啫。係咯，咁貴唔買啦，咁咯。頭先個老闆離晒譜㗎。咪係咯，嗰個都叫古董啊，真係搞錯晒。你買呢個好嘛？呢個啊，都好呢個翻襯翻嗰度啊。就呢個啦。鐘 Sir，誒乜咁啱啊？呢個係我女朋友 Anna。你哋好。你哋有行街？我係啊，難得阿糖糖唔使開工，咪同佢拍下拖、行下街咯。乜你兩個拍緊拖咩？好奇怪咩？喂，咁凍你哋買泳衣嘅？我哋兩個過2日去泰國布吉嗰度玩，咪買定啲新泳衣咯。哦，你哋準備去布吉度玩，下次啊一定要去馬爾代夫啊！我哋上個月先啱啱玩完翻嚟，嗰度啲水又靚，啲沙又幼，啲 SPA 服務又好。糖糖啊，糖糖啊，你有咁好嘅男朋友咧，真係戥你開心。係啦，都係唔阻你啦，我哋再通電話。拜拜。拜拜。拜拜。醒啦，幫佢攞翻個彩啊！醒你個頭啊！邊個叫你幫手啊？我知你一定好唔冧阿鐘 Sir 個女朋友啦。喂，頭先鐘 Sir 望你嘅眼神咧，我肯定佢對你有嘢㗎。話時話，佢女朋友麻麻地啫，樣又唔夠你靚，身材又唔夠你好。如果你真係咩嘅，我咪幫你咯，等你同阿鐘 Sir 孭翻咯，夠 friend 啦啩？夠啦！你知唔知點解當初我唔同鐘 Sir 一齊？我知，係咪阿鐘 Sir 介意啊？唔係啊，唔係佢介意啊，係我介意佢咩都遷就晒我。我哋有缺陷嘅人，最怕就係人哋咩都就晒我哋，唔當我哋正常人咁看待啊！你明唔明啊？你同我相處咁耐，我仲以為你會好了解我，
唔知你都係同其他人一樣，仲叫我追翻鍾 Sir 添。我根本上就唔中意佢。糖糖，糖糖。頭先係我唔啱，當向你 say sorry 啊！你唔好咁啦，我嗌個老闆嗌咗好耐啊，都唔肯減俾我，大嗱2800啊，俾下面啦。貴你咪唔好買咯。咁唔得，學個老闆話齋，如果你中意嘅，貴一貴都要啦。我想通知大家，我打算食住腳勢，重新部署 QQ 妹咪嘅宣傳策略，拍一輯叫《一面之緣》嘅廣告片。概念就係將善事同 QQ 妹咪畫上等號，建立一個健康鮮明嘅形象。只要廣告一出咧 ，QQ 妹麵嘅銷量咧一定會直線上升嘅。我哋面之天使齊嘉怡係 Peter 仔嘅哎呀家姐，揾佢做主角會更加有說服力。呢個 idea 唔錯喎，諗一個啊！你哋都傾好晒啦，仲叫我哋嚟做咩？個廣告一出街 ，QQ 妹麵嘅需求一定會大增。阿哥啊，我想將公司嘅生產線調動一下，下一季 QQ 妹麵嘅生產量比起而家提升50%，你配合一下。哼，講啊易，你做啊！只要將公司嘅資源同人手調配得好咪得咯。如果做唔切嘅，叫啲工人開 OT， 再唔係請多啲人手，擴大個廠房。公司要發展就預咗要大刀闊斧進行改革。咁咪要做多好多嘢，要增加成本，我反對。唔係咯，又要調動生產線咁大件事，都唔係啦。問過阿爸先。Herbert， 我都係好心提醒你咋。萬一 QQ 妹麵達唔到標啊，蝕咗錢你要孭鑊㗎。我相信自己嘅眼光 ，QQ 妹麵一定可以達標。你哋要做嘅嘢，只係配合我嘅宣傳攻勢。唉，算，咁大家拗嚟都冇意思嘅。OK 仔，你俾啲意見。其實大家都有 point 嘅，不過我覺得咧 Herbert 嘅 idea 就冒險咗啲。不如咁啦，一人讓一步啦。我哋睇清楚 QQ 妹麵嘅反應先，再決定提唔提高個生產量咧。嗱，連 OK 仔都咁講 ，Herbert， 你啲人都唔幫你喎。既然係咁，呢件事遲啲再講咯。你哋翻出去做嘢啦。細舅父啊，唔好意思啊，我都係實話實說啫。得啦，我明啦。係咧，咁嗰個新廣告使唔使繼續去嘛？仲使問？梗係繼續啦。咁我而家通知齊嘉怡。嗱，呢輯廣告咧，所有嘅外景都會喺日本拍攝，希望帶俾觀眾有耳目一新嘅感覺。日本啊，好啊，夠晒潮啊！阿 Herbert 都會去㗎嗬 Herbert 梗係去啦 ，Herbert 係我哋監場嚟㗎嘛。係啊。
我今日咧都有帶埋 passport 啊，你哋攞去搞證件。好。等先。Herbert，sorry 啊 Carrie， 你唔使喺日本啊？點解啊 ？Kiki 始終係 QQ 妹咪冠軍，女主角揾翻佢做會比較適合啲。咁你聽到啦，我諗照翻 Herbert 嘅意思做會比較好啲嗬。咁啊 Herbert 咧都講得有道理嘅。咁啊 Kiki 咧係我哋 QQ 妹咪嘅代言人，如果 Carrie 你去做嘅話咧，啲人啊好容易有混淆㗎。咁既然我哋有咗女主角啦 ，Carrie， 你可以翻去先啦。下次先啦 Carrie， 拜拜。咁樣俾人截喎，真唔抵啊！做咩啫？我唔 like 啊？咁都冇計㗎，鬼叫 Herbert like 我咩？人哋揾你拍廣告咋，唔代表 like 你嘅。咁如果揾我拍廣告唔當係 like 我嘅，啊唔知同佢遊船河又當唔當 like 我咧？我哋琴日兩個遊船河不知幾咁開心啊！我係咁依講下啫嘛，就有翻個女主角做啦。你同 Herbert 去遊船河？咁上次一架車度嗰個係你嚟㗎？咁梗係我嚟㗎啦，唔係仲有邊個啫？我當你一場好姊妹，你橫刀奪愛，我咪同你講咗咯 ，Herbert 係我㗎，你做咩同我爭啊？你咪爭聲咁難聽啦！講靚你唔及我靚，講 call 你唔夠我高，我話晒都係 QQ 妹冠軍喎，你係咩啫？你面之天使啫嘛，你照下塊鏡啦，唔該。咁你而家即係擺明叫我長腳啦？咁由 day one 開始啊，你都唔係中意 Herbert 㗎啦，你中意佢啲錢啫嘛。但我唔同喎，我真係真心中意佢㗎喎。係啊，我認啊，我開頭係中意佢啲錢啊，咁我而家真心中意佢㗎嘛，咁得唔得啊？咁點都好啦，人哋教我嘅，鎖定目標就係不擇手段嘛。我費事同你講咁多，你唔怪得我㗎。喂，死八婆，死八婆，你同我企喺度，我面打直撞。喂，邊啊？你撞到我啊！喂你啊，乜成難中中咁嘅啫？咩啊？好唔順氣啊！喂你撞到我啊！嚇唔出聲得㗎，心我整你啊！一個二嗰度蝦我，竟然又咁對我，你又鬧我，你衰人嚟㗎，衰人嚟㗎，蝦我！我點會蝦你咧？我玩下㗎咋，我真係丙你咩？你借個膊頭俾我啦！唔借，不過幾時還啊？唔好喊啦，人哋真係要我整喊你㗎啦，你唔好喊啦，我借。唔好咁啦，當我唔啱啦，我補你大啦，我請你食餐飯咧，當補數啦，好唔好啊？真㗎？真。唔行啦。正。你食嘢可唔可以斯文啲啊？成個我鬼投胎咁。喂，你都有啊！你教我㗎嘛，食田螺要咁樣食先好食，斯文邊度食㗎啫？兜，我想兜巴星你啊真啊！你係啲男人啊，唔好夠好人㗎，個個都貪新忘舊，定衰人嚟㗎。哇！你冇揾我同嗰兜比，嗰兜友咧正 cheap 精嚟嘅啫，平時係扮晒蝦扮晒蟹咁喎，最後咪連 Kiki 都溝 Kiki 啊大佬，冇 taste 嘅。唔係咯，我 Kiki 啊竹高精咁，都唔知有咩好。唔係喎，好嘅喎，一個夠 cheap，一個夠賤，喂唔 key 啊，啱晒 key 啊。咁啊係。喂，上次我咁樣鬧你係我唔啱嘅 ，sorry 啊。唔記得啊，我邊有咁小氣嘅啫？你都唔好為嗰對狗男女勞氣啦，食田螺先啦。喂，你對我咁好，你唔係咩啊嘛？咩啊？咩咯？你唔係諗住我趁你失戀喺心靈最脆弱嘅時候咧攞起着數係咪啊？喂，你當蝦子面咩人啊？攞蝦子面義薄雲天，義字行先義氣當頭，義不容辭啊！我點會咁做啊？喂，我當你 friend 咧先陪你㗎咋？你咁樣諗我嘅？其實咧，我 Herbert 咧咁衰咧，咪當佢死鬼咗咯。你講就易，我
瑩，開頭嗰陣我真係中意 Herbert 啲錢嘅，不過相處耐咗咧，我真係對佢有 feel 㗎。人哋咁大個女啊，第一次對人咁認真，就俾個好姊妹出賣，哎呀，我真係覺得自己會失敗啊！你個好姊妹啊，擺明係試你啦。嗱，我生平咧最真係冇義氣嘅，你而家條氣係咪好唔順啊？嗱，我幫佢整佢一鑊，教訓下佢。真嘅？真，嗌做咩啫？嗱，依鑊嘢咧就包喺我身上，咁你冇咁開心啦，笑翻先啦，笑大啲啊！咁咪好咯，你識掂咯？你教過我㗎，啜啊嘛，啜啦，啜。啜個尾先啊！咩話？你兩仔爺真係好翻啊？係啊，所以阿哥好快咧就要翻呢度同大家一齊做嘢。江橋姐，以前嘅事係一場誤會，我唔係有心㗎。我都唔係啲咁計較嘅人，算啦。係，咁多位，我以前咁樣對大家係我唔啱，我再一次同大家講聲對唔住，對唔住。你咁講啊，聽住先啦。咁啊，希望大家以後相處愉快啦嚇。咁人哋而家 OK 仔都原諒我阿爸咯，咁你哋咪冇咁小氣咯。嗱咁啦，我份人咧係最大方嘅。不過啊，咁啊求其擺翻餐和頭酒，咁以前啲嘢抹咗佢咯，嗬。食飯？哦，冇問題冇問題。係咯，不如就今晚啊。好啊，嗱，咁我哋就成班唔客氣㗎啦。好，一於去最 high 嘅酒店食最 high 嘅 buffet。哇，係食咗人隻居咩想？阿妹啊，唔緊要唔緊要，最緊要大家開心。好，我同阿爸兩份請，睇你哋食得幾多。啊，今晚啊，我接咗個 job 啊，唔推得啊。梗係賺奶粉錢緊要啦，唔開阿爸啦嚇，嗰啲嘢唔啱你食嘅，我哋今晚照去嚇。哇！喂，佢哋睇三輪嘅喎，做咩好似幾日冇食嘢咁嘅？食自助餐咧，要食得多先着數噶嘛。其實乜都假，最緊要開心。Omega 3養顏。咁啊，咁你都食多啲生蠔啊，補啊！衰。咦，娜姐喎，仲有佢條大水喉啊！係。秋少，娜姐，係又喺度見到你哋嘅。哦，阿小生話好中意食自助餐，咁我同娜姐帶佢嚟咯。係啊，小生係我姨甥仔嚟嘅，叫人咧。哥哥姐姐。哎呀，你姨甥仔好醒目喎！咦係咧，得你哋兩個咋？唔係，今晚阿波哥請客啊嘛，坐晒後邊啫嘛嚇。喂，你睇下我撞到邊個啊？阿娜姐，你哋又喺度撐台腳啊！真係約都冇咁啱喎，唔係，我同個姨甥仔嚟食飯啫，小生叫人啦。大家好。你好。OK 仔啊，我見到你同埋波哥好翻晒，我戥你開心啊。OK 哥哥，我要同你坐。坐喺度啊！咁一齊坐啦，好唔好啊？好，大家咁開心，嗱，相請不如偶遇，呢餐我㗎，嗱，大家坐真啊！係啊，多謝。喂，嗱，呢餐唔算數啊，要就請我哋啊！係啊，冇問題。多謝先。OK 哥哥，我哋出去攞嘢食啦。OK 哥哥，今次有事要你幫手啊！咩事啊？嗰個春叔叔幾衰啊！媽咪後日生日嘛，本嚟我諗住同佢慶祝，點知個春叔叔又話要去遊船河，跟住又同佢食飯，樣樣都冇我份。我都同媽咪慶祝，我唔制啊！冇搞錯啊！你媽咪生日你冇份，唔使驚，我幫你諗掂佢。係咪10點尾啊？係啊，阿明表哥，後日你哋有冇通告啊？應該有啩？咩事啊？冇嘅，後日咧娜姐生日啊，我諗住咧同佢搞翻 party， 大家慶祝下咁。咁啊，而家佢配音嗰度戲好似趕緊喎，我翻去度一度先得。唔該晒。阿昌少啊，不如咁啦，我哋喺配音間咧幫娜姐搞個 birthday party，咁你咧就上嚟一齊切蛋糕，之後先同娜姐去食飯，咁啊娜姐咪唔使專登請假咯。況且阿小生又可以一齊慶祝係咪？係啊，咁都幾好啊！係，多啲人搞熱鬧啲。喂，一於搞大佢咯。咁既然大家咁講咁開心，咁點話點好？阿母，食完飯翻嚟啦。
昌哥啊，其實都夜啦，不如你早啲翻去休息啊。既然爸爸未瞓啊，我有事同大家商量一下。哦，係啊，嚟埋嚟坐。嗱，你坐，爸爸，你坐。坐。嚟，娜姐。昌哥，咩事啊？冇，最近咧同啲股東商量過，諗住將大部分嘅生意咧搬翻過加拿大嗰邊。咁如果搬咗過嗰邊之後咧，我就好少翻嚟香港噶啦。娜姐，到時我哋好少見面噶咯喎，不如咁啦，我哋盡早結婚，搬埋過一齊住好唔好？但係我香港嗰啲嘢唔可以掉低就掉低嘅喎。配音嗰份工唔好做噶啦，過去做少奶奶噶啦嘛。你屋企嘅安排咧，我諗好晒噶啦。嗱，伯母搬埋過一齊住。咁小生咧過到嗰邊，我揾間最好嘅寄宿學校俾佢。我唔要寄宿啊，我要同姨姨一齊啊！傻仔嚟噶，你大個仔噶啦，要學識獨立噶啦，叔叔為你好噶咋。昌哥啊，我諗呢啲嘢咧，我真係要好好咁考慮。唔啱嘅，要考慮下嘅。下個禮拜咧，我就過去嗰邊睇啲鋪啊，同埋睇啲屋。娜姐，不如咁啊，你同我一齊過去睇啲環境，然後再決定好冇？喂，昌少啊，阿娜陪埋你一齊過去啊！哦，一於係咁，我走啦，夜啦。係啊，拜拜，小生。昌少啊，我送你啊。唔使啊，伯母，唔使啦，得啦。要嘅。好，拜。媽，你點可以幫我應承佢㗎？昌少一番誠意，我哋又點可以辜負佢喎？我同得佢去加拿大咩？即係應承要嫁俾佢？喂，你諗下，佢而家都唔知我係小新親生媽咪嚟㗎。如果要嫁俾佢，冇得瞞㗎喎，咁點算啊？你打電話俾邊個啊？昌哥啦，我要同佢解釋清楚啊！你傻咗咩？你而家話俾佢聽，佢會即刻反面㗎喎。咁你要我呃佢呃到幾時啫？你唔呃都呃咗咁耐啦。總之咧，你同佢去咗加拿大之後，翻到嚟咩都安排好晒啦，佢想反悔都冇咁易啦。咁點得㗎？我都冇應承嫁俾佢。仲有啊，你頭先聽到佢講啦，要小生去寄宿喎，咁咪真係唔想我哋一齊住？呢啲事可以慢慢同佢商量嘅啫。依家最緊要啊，就係你拍到個大碼頭。哇！你知唔知啊？我話俾佢聽啊，我爭人30萬數啫，佢即刻應承同我還啦。啊！你話呢啲咁嘅好女婿去邊度揾啊？阿媽都係想你同阿小生生活過得好啲，先幫你揸主意㗎咋。女啊，阿媽又冇話逼你嫁俾佢。總之咧，你同我去完加拿大之後，翻嚟慢慢再考慮啊，好唔好啊？小生叫人啦，大家好。你都好。喂，做乜估埋拋腮啊？扮青蛙定教拐啊？哦，喺學校俾人蝦咧。呢2日咯，佢粒聲都唔出，打機都冇心情喎。問佢咩又唔講。唔緊要啦，小朋友有得玩冇嘢㗎嘛。嗱，乖。要玩就趁快啦！喂，切蛋糕，切蛋糕。咦，唔係喎，昌哥未嚟㗎？佢話有啲事遲啲先嚟啊，唔緊要啦。啊，不過佢叫我幫佢買香檳，我未買添，我而家去買，好快。好。姨姨唔好留低我啦。乖咯，我快翻嚟㗎啦。你同啲哥哥姐姐玩住先好冇？好。係啦，同我哋玩住先啦。小生啊，你時邊咧？喂，你覺唔覺啊？小生同牙姐咧，好似越嚟越似樣咁喎，好似餅印咁。係喎，有少少似喎。咁啊，小生係娜姐嘅兒生仔啊嘛，外甥多似舅啊。喂，睇過？哎呀，有啲唔同，小生翹住，好痛啊！我唔中意呢個大嬸啊！喂，你邊個學㗎？先生冇教我有禮貌啲咩？姐姐你都唔叫？冇計啦，呢啲叫做先天不足，後天失調，未到先衰啫。你講真，你講笑先。小生，我哋出去行下。好，嗱講笑咧我就忍你，講真就衰佢講。嗱，小生，你媽咪咧喺度配過好多戲㗎，最新配嗰套《星仔尋親記》咧，戲入邊個媽咪，你係你媽咪配㗎啦。星仔就好啦，有個咁錫佢嘅媽咪。OK 哥哥，我想睇下。仲未配好啊，得你媽咪配咗星仔媽咪把聲啫嘛。不過咧，如果你想睇都 O 嘅。好啊。星仔，媽咪嚟睇你啦。我係呢咩事？都唔知星仔講乜。小生啊，你試下幫星仔配音啊。我都唔識。唔使識㗎，我細個嗰陣咧都係咁同阿爸玩嘅。
我示範俾你睇。星仔，你見點啊？辛唔辛苦啊？我諗起以後日日都可以見到媽咪，我就唔辛苦啦。你試下。媽咪睇完你就要走噶啦。媽咪，你唔好抌低我啊！你一行開，昌叔叔就會乘機送我去寄宿學校，到時你見唔到我，你就會唔記得我噶。星仔，媽咪都唔想離開你噶，但係有啲嘢連媽咪都控制唔到噶。你呃人，你到而家都仲叫我喺人哋面前叫你做姨姨，你根本就唔想做我媽咪。你唔好同昌叔叔結婚啊！我唔想冇咗你呢個媽咪啊！好食啊！呢啲係。喂，小生你做咩啊？成日苦瓜乾咁口面嘅，係咪一得滯？屋企仔打你 pat pat 啊？哦，唔係，我頭先俾星仔尋親記佢睇，可能感聞得滯啩。茶嘅。小生啊，唔使唔開心，姐姐請你食嘢。嗱，朱古力。哇！姐姐。咦，姨姨咧？佢好似話去配音間揾你哋㗎，唔係咩？嚟啦，翻嚟啦，翻嚟。昌哥上緊嚟，好快到嘅。小心啊！嚟呢邊，係。哇！擺度。哇！唔好意思啊，要大家等。嗱，切得蛋糕㗎啦。呢個蛋糕咧，我特登喺大刀酒店訂㗎。哇！咁啊好貴。唔緊要，最緊要娜姐高興。睇下先。哇！咁即係慶祝生日㗎嘛！我哋之前呢個切嘢攞開。得嚟。啊，仲有喎，食呢個蛋糕啦，配合埋1996年皇室御用嘅香檳咧，咁就 perfect 啦。馬姐啊，我見到買支香檳咧。喺嗰度喎，我攞下。等我嚟。係啦，呢支啊。好嘢啊！嗱，咁多朱古力豆嘅嚇。咁你個衰仔整我！小生，喂，放手，放開我！媽咪啊，大包皮都冇㗎，衰仔咁白熱。媽咪，大包皮有冇㗎？你大包皮乜搞乜？你個衰仔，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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救命啊！媽咪，救命啊！媽咪，衰仔，放手啊！你唔好再打我仔啊！媽咪，你又話唔可以人哋面前叫你做媽咪嘅，係媽咪唔啱，你係媽咪個寶貝仔，媽咪唔應該呃人。媽咪，佢係你個仔，你做乜呃我啊？娜姐都係驚你唔接受小生先咁講嘅啫。一個二個夾埋嚟困我。小生啊，你帶我嚟呢度做咩啊？
小生準備。快啲，快啲，小生，小生，喺嗰邊，喺嗰邊。好嘢！哇，帶咁多支蠟燭，我邊有咁老啊？多啲靚啲嘛。咁又係，雖然呢個蛋糕唔食得，但係真係好靚。媽咪，你快啲許願，然後就吹蠟燭啦。好啊，好，一齊吹啊！1、2、3，好嘢！我哋仲準備咗煙花慶祝添。煙花真定假啊？小生過嚟幫手。好。哇，好重啊！哇，好大個煙花！各位觀眾。跟住落嚟嘅煙花叫做萬千星輝耀生辰，係特別為娜姐嘅生日而設嘅。小生準備點火，收到。媽咪飲熱仔啊！哇！啲煙花好靚啊！爆嘅時候仲見到媽咪你個名啊！係喎，現場睇係靚好多喎。咁你都過嚟一齊玩啦！好啊，你負責點火啊！好啊，準備好未？雖然呢度冇真正嘅生日蛋糕，但係今個生日係我咁多年嚟過得最開心噶啦。咁易滿足，出年係用真嘅煙花同你慶祝添啊，好嘛？嗱，你唔准驚毛㗎，你都唔可以賴低我喎。我點會賴低你咧，傻仔？唔好啦，都係勾數掂你。都好。仲有你嘅。嗯。啊，你哋啲大人咧就最中意講大話㗎啦，你哋都要勾手掂尾。你睇下我哋而家幾似一家人。小朋友講嘢咧，唔使擺喺心度嚟。係啊，佢童言無忌，唔識得講大話啫。小生啊，再放煙花嘛？好啊，我要放最大嗰支。娜姐，你睇下小生，頭先啊玩唔停，而家瞓到豬仔咁。其實唔止係佢，大家都咁開心。媽，你今日帶阿小生去邊啊？咩啊？我同阿昌少通過電話，佢乜都講晒俾我聽啊！我都知你今年身邊少人多噶啦，仲企喺度做咩啊？貪俾人見到馨香啊！阿娜姐，我走先啦。Sorry 啊，媽咪啊，你點可以咁樣同屋企仔講嘢㗎？你仲好講，你同阿昌少點解會搞成咁㗎？同邊個做朋友，我自己有權選擇㗎。咁大個財神都俾你趕走埋，嚇你係咪懵到上心口啫？仲當眾認翻小生係你嘅親生仔，你以後啊再想識個有錢佬都幾難啊！你放心，邊個做小生嘅爹哋，我自己識揀啊！你唔係話俾我聽，想揀嗰個花靚 Ken 做小生嘅爹哋係咪啊？佢有錢咩？佢養得起你同阿小生咩？你口口聲聲都係為小生着想，來來去去咪為自己？你驚冇人幫你還債啫？你放心，我有手有腳啊，我識幫你還。咁大口氣，係咪個衰仔教你㗎？有啲嘢唔使人教嘅。我嗰陣時就係耳仔軟先咁蠢聽你講，搞到連小生都唔可以堂堂正正叫聲我做媽咪啊！但係由而家開始，我唔會再聽你講㗎啦。你媽咪，夜啦，唔講，早唞。我哋轉咗麵粉供應商，仲啱啱同我哋老細 David Lee 簽咗約。呢件事你知唔知㗎？我知，新嘅供應商咧係大舅母揾嘅，價錢仲比之前嗰個平咗少少，2%到啦。價錢平咗，會唔會質量冇保證咧？你放心啦，新嘅供應商咧一樣有 Q 乜保證，質量一樣咁好。我就覺得冇咁簡單啦。
呢個世界冇又平又靚咁着數嘅嘢㗎。你幫我跟一跟啦，不過你揾到咩資料都好，先同我商量，我俾阿爸知。明白。唔該晒。大嫂，你點樣解釋呢啲相啊？唔知喎。你收咗呢個人嘅傭。阿哥，唔使做戲啦，心知肚明啦。你係我細佬嚟㗎，你明連阿哥都唔信啊！我根本唔知發生緊乜嘢事。咩啊？我同呢個 David Lee 啊夾份買馬啫嘛，咁贏咗啦，大家分一半，好正常啫係嘛？係咩？你聽下。多謝晒喎，李生。我多謝你啊，真啊！冇你嘅話，我都做唔到你哋嘅麵粉供應商。不過你自己收回傭，你唔怕公司知啊？你唔講，我唔講，邊個會知啊？大嫂，你冇嘢好講啦。好彩今次 OK 仔揾私家偵探查出成件事，及時制止情況惡化落去，收非法回傭可大可小。咁啦，我揾下爹哋睇佢意見點咯。唔好啊！唔可以話俾阿爸聽㗎。係咯，大家一家人啊嘛，有咩事咪閂埋門傾掂佢咯，唔好驚同阿公啊。好，我俾面 OK 仔，亦都念在你係我哥。3日後將筆錢還翻俾公司，仲要保證以後唔可以咁做。阿俊問你點啊？佢話點就點咯。都係 Herbert 夠 smart，睇到救小 Peter 段片咧，就即刻諗到借嚟做宣傳。要成功就要睇時機，不過我可以製造時機，所以我先借 Peter 仔件事建立一個好健康嘅形象，再喺段片嗰度強調一面之緣呢句 slogan。真係高，連我呢個做創作㗎都甘拜下風㗎。不過最好彩嘅咧，都係 OK 仔幫你查到你大嫂收回傭。而家咧可嚟個順水推舟，佢哋係揸頸就命，冇得唔應承。係個 OK 仔唔知訂啫，到而家都唔知道。既然你咁唔開心，不如我帶你一笪地方。你細個嗰陣時咧，有冇玩過紙杯電話？我細個屋企咧有真電話㗎，唔使玩紙杯電話。好笑啊！嗱，呢個有特異功能嘅，好特別㗎。嗱，當你唔開心嘅時候咧，對住一邊講，然之後唔開心嘅咧就會嘟嘟嘟嘟嘟嘟，透過條線咧傳咗去另外嗰邊㗎啦。得唔得㗎？試下咪知咯。聽唔聽到啊？聽唔聽到啊？好細聲啊！聽唔到你講咩啊？你拉直啲條線啦。哦。你咁論盡㗎？冇心㗎嘛。哇，亂晒添。好過啦，唔緊要啦。不過話時話，你平時唔開心咧，會做啲咩㗎？我會去郊外啦，錄啲大自然聲啦，聽住啲風聲啊、雀仔聲啊，人都平靜啲㗎。咁你唔好話俾我聽話，你1年365日都帶晒啲架撐喺身喎。我係一個業餘得嚟又專業嘅錄音師，啲錄音器材梗係隨身攜帶啦。哇，好犀利喎！真係咁齊全嘅？齊全咧。我最中意咧就係錄鴛鴦嘅叫聲啦，不過講緊咧就唔係聖記嗰啲。唔係真係當我豬豬啊嘛？鴛鴦係亞科動物 Mandarin 得噶嘛，係咪？
鴛鴦咧係一夫一妻制，只要認定咗對方咧，就會一生一世白頭到老。就算其中一隻死咗咧，第二隻都唔會揾新嘅伴侶㗎。動物可以咁，但係點解人有時又唔可以咧嚇？有雀仔叫啊！搞掂！俾我聽啊！唔該唔該，大聲啲啊！大聲啲啊！又真係幾好聽喎！唔怪得知咧，你成日都要錄音啦。仲有冇其他雀仔聲係好聽㗎？你聽唔到我講嘢啊？其實同你喺埋一齊咧，真係好舒服㗎，冇乜壓力，中意講啲咩就講啲咩，又唔怕你會用啲奇怪嘅眼光嚟望我喎。如果可以嘅話咧，我真係想可以成日都同你喺埋一齊嘅。係咪好傻啊？好咗你聽唔到咋？如果唔係咧，我實要死啫。其實呢啲説話我擺喺心入邊好耐，唔敢同你講噶啦。或者就係因為你而家好似我咁咩都聽唔到，所以我先至有勇氣講出口。Hello？若笑聲不再動聽，說話無奈已聽不到怎呼應，能用心聽。如未肯定，雙眼總算可以閒情，誰會以真心的對我？如若說出口，可